5年。任何改動，我哋係啊，72小時。好呢個好留心啲啊！我哋電台應該要遵守。C 咯，有錯 C。冇錯 C， 因為電話同電視同我哋冇關係嘅。係啦。係冇錯。不過呢個就而家好似都唔係呢題先少出咗。呢個考你熟唔熟啦？對 cosine C 冇錯 ，C 唔係嘅。咁不過呢題因為始終有爭議性啦，即係有 top station 呢樣嘢，咁所以咧就唔係點出呢隻㗎啦。呢條應該冇出㗎啦，係啦，出㗎啦，好少出。但係呢題咧就出得多啦。呢條太急啦，呢個唔係香港嘅富豪。我哋要啲技術問題。哇！真係爭少少嘅啫。所以B 冇錯 ，boy。因為我哋個 cosine 冇咁多個位數嘅，冇3，即係你 U 字 set 再加多3位就好長㗎啦。邊個係啊 boy 啊 ，boy 啊。嗱，所以我成日都話留心喺呢度，你哋睇下。U 字 Z 你講啱啦，一個英文字母，任何一個加任何兩個英文字母。但係我哋個科係咩啊 ？VR 而 YMH 啊嘛，所以個個咧就一睇啦，一揦啱啊3個字，咁啊揦嘢咯，剔過呢個，呢個就錯嘅咯。呢個錯嘅，咁啊 ABC 加兩個英文字母啱啊 ，AA 照 W2Z 啱啊，所以唔係香港個科學原來就係呢個。呢題就好常出嘅。係啊。好，咁啊呢個。哇！邊個係 D 咯，牌照啊 D 牌照簽發嘅，我哋承認啊，我哋認喎。係啊，我哋知嘅。有 D 嚇？我哋認古巴嘅咩？哦，認啊！我唔係唔認啊！一睇可以踩咗2個 option 嘅。嗱，就係啦。咗美國，炒咗古巴。錯，呢個係咁嘅。望到唔知啊嘛。英國有冇剛果？冇啊，捉得。有冇伊拉克啊？冇，即係呢兩個，咁啊問呢兩個啦。咁啊喺呢度咧就揦嘢啦。英國、馬爾他、斯里蘭卡、美國、英國，咁你就發呢個啦，係咪？咁邊個有信心啲啊？咩啊 ？B 咯，因為土耳其都好似冇證明。冇。咁要 check 下啦，攞翻嗰份嘢 check 下咯，最好啊！你哋有啊嘛。我有寫到嘅，不過要舊翻。boy 嚟㗎。唔係認美國，美國我哋認啊嘛。美國認啊。美國認啊，所以美國同以色列都認㗎。巴西又認㗎，咁先係賴嘢啊！巴西都認㗎，有冇土耳其？冇，即係衰㗎。嗱，咁啊仲有嘅，咁因為咧佢一定俾你嘅 A、B、C 乜嘢乜嘢乜嘢，咁啊其中有一個 A、B 或者咧淨係得個 B 嘅，咁你咪知咯。呢題咧而家就相對會簡單咗啲嘅，因為係俾4個國家嘅，就好少而家出咁樣3個一串嘅，咁就冇咁痛苦啲嘅。係啦，預咗就係呢啲啦，但係記住土耳其係㗎，冇錯，唔係㗎。但係瑞士係嘅。瑞士係。係啦，咁中國都唔係嘅，講明。咩啊？中國唔係嘅。係啊，中國唔係㗎，大佬買嘢啊！記住啊，中國唔係㗎。啊！中
嗰個係另一套嘢，我哋可以。唔係，因為呢度係講明其他政府，所以咁我哋中國政府唔係屬於其他嘅。如果落去，如果你睇個個形態係公信局再加個人會，佢兩嚿嘅佢砌埋一齊先認嘅，都唔係淨係其他政府機構。啊，澳門唔係國家嚟㗎，澳門係自己有啊。好，咁呢個最簡單嘅啦，唔使諗嘅呢個。嗱，呢啲就係咯。嗱，呢個使唔使又再多次啊？冇錯，波嚟嘅。係啊，呢個啦。手持冇錯。咩咩？流動啦，一唔熟咧就賴嘢啦。我哋冇汽車電台嘅，只有流動電台同埋海上流動電台。係啊，係啊，咁英文好記啲嘅，一個 mobile， 一個 portable。係啊，光頭其實手持。海上係啦，因為呢個係 marine mobile 啊嘛。係咯。好，呢個需要乜嘢啊？標貼、操作授權證明副本、牌照副本、牌照及操作授權證明副本。呢個嗱呢個咧就係操作要唔要啫？我唔記得咗啦。因為你話到明嘛，機電台以外喺船上安裝及操作啊。應該有寫嘅。唔好諗啊！即係咩？頭先屋企使唔使用牌照？屋企用牌照啊嘛，出街咧，係啦，俾你流動操作用㗎嘛。咁佢幫我寫副本啊嘛，都算上話副本我都你副本就代表我牌照啫嘛。唔係比較有趣嘅地方係我哋嘅牌照基本上都係叫副本嘅。嗱，記住嗰個係機嘅牌照，即係地址。我知啲係啊，即係話嗰度咧係有部機嘅。牌照係一定要嘅。有部機。係啊，有部機。咁啊，有機會咧就係因為你係喺嗰度進行操作啊嘛，咁啊流動式咯。係啊。好，呢個係啊，邊個啦？邊喎？係咯，該開始同埋結束啊嘛。咁因為佢有另一題議題嘅，15分鐘就係呢度啦啊！冇錯，中國係係咯，冇錯，不受保護嘅呢個呢個係比較，其實講咗㗎啦，叫你哋圈住佢嗰8個 item 咧，其中呢個咧就係幾多到幾多，即係喺嗰度啦。有幾多邊個啊 C 嚟嘅。領導咩？好，呢個係 UTC。啲啊，冇錯，但係 UTC 雖然簡稱係 UTC，但係佢英文唔係叫寫 UTC。你見到係佢啲 Universal Time 嚟嘅。我記得好似因為跟嗰個係法文嘅。唔係，係因為英文同法文都喺度爭，究竟係用邊種排列？
結果兩者都冇贏到，我哋用咗 UTC。好，呢、個呢個經典。係啦，硬記錄嘅。若果準確啲嚟講，就一般就會講係話硬皮簿嘅，講緊政府嗰隻硬皮簿。呢、個有冇教？教咗啦。最緊要就係、第三個字代表乜嘢？ A 嘅，懂喎。啱啱又考完㗎啦。係咯，你咪即刻翻嗰度咯，有晒字俾你㗎嘛。係啊，有埋個字㗎嘛呢度，雞乸咁大個字，而嗰度發射裏邊，此處所界定嘅係第三個字母。係乜嘢啊？好 A 嗱，呢個係 A 嘅發射裏邊，發送信息嘅內容，即係究竟係摩士啊，定係語音啊、語音啊呢啲，咪叫做發射裏邊咯。咁佢呢度寫發送信息嘅內容，信息都係我哋入面嘅內容嚟㗎嘛。嗱，即係你係摩士，就係呢個咯。你亦都可以記住，咁佢呢度寫咧就係發送信息嘅裏邊啦。應該咧就標準咧就係發射裏邊。我哋嗰度係點寫㗎嘛？發射裏邊啊嘛。係啊，係啊，發射裏邊係啊。咁啊呢兩個，咁你到時你哋自己睇清楚啦。咁第一個字符咧就係、嗰個主菜波嘅調製方式啦。我哋最緊要考第三個字，係啊，一般都係考第三個嘅。正係問你第三個字。好啦係啊，我 E 係咩嚟㗎？最常用嘅 F3E。嗱喺呢度温書咧係點咧？EGT 咧會俾你哋會 send 出嚟㗎啦，呢個擺咗上嗰、個，擺咗上啦。咁你自己問啦 A 係咩啊？A 係 A，即係第三個字就係 A 嚇，摩爾斯啊嘛。如果係字跟住語音係咩啊 ？E 數據咧 D 同文傳真咧 C，咁啊搞掂晒咯。即係要出任何一個字，你都知兩個或以上嘅咧 W，就温上 P 就 pose。如果係自動收發嘅摩士咧 B 係咯，唔係呢個 B 啊，嗰、個 B 啊，排序第三個字 B， 咁你已經温晒啦，全部啦。兩個或以上嘅就 W，咁你使乜驚咧？背書嘢。係啊，係啊背，書嘢。唔錯係啊，由一條問題引翻出成紮答案出嚟，就係咁啦。好啊，常問嘅次要業務，記唔記得個頻率表？我唔教，明啦，你教。嗱，順便教埋啦。係咯，可唔可以？你有冇嗰個啊？有你係點睇？嗰個要我教你點睇。去翻你本書嗰度。呢家揭翻嚟呢度，點睇呢個咧？我要抄出嚟。大招條例啊！大條例附表1。我教你係點睇，因為有啲同學唔知點睇嘅，點樣分呢、個次要業務同埋乜嘢業務？呢度冇嘅，有冇啊？有，不過我嗰個係用我嗰個啦。拉神嗱，好啊，放大佢。咦？點解你用我呢個嘅？我自己整嘅呢個係咁啊，用翻政府嗰、個。政府嗰個，政府嗰、個，唔好用呢、個，因為佢哋揸住政府嗰個啊嘛。唔係我呢個係將佢詳細啫。好多咯，之後好多嘢可以用到佢。先睇咗政府嗰個先，因為佢哋温書係政府嗰個嚟嘅，温書係政府嗰、個。嗱，我教你哋點睇政府嗰、個。唔係呢度，睇落去，係冇開。
有開政府嗰邊。唔係呢個，呢個係咩嚟㗎？考試有考試嘅方法嘅，考試有考試方，點樣縮減自己去記憶啊？呢啲啊 top station 啦，應該係呢個啊，好似唔係個 C 嚟㗎，應該呢個 boy。咦 boy 唔係呢個咩？而又啱啊，係啱做。如果點解你邊個喎？我都覺得奇怪。應該係呢個。係呢個拉上拉上去拉上去拉上去，做嗰個表，係啦，呢係個嗱，你哋望住個表，望住個表啊，望住個表，望住個表咧，見到一路數落嚟，記住五字頭嘅嗱，其實個好好記嘅，五字頭嘅係咪次要業務？五字頭啊，即係5兆克係次要業務。跟住邊個係次要業務咧？放大5，跟住係10，係咪？5同10次要業務，5同10啊，5兆克、10兆克。嗱，佢唔會後邊嗰啲尾數咧，你唔使諗嘅，因為佢係發牌俾你嘅，佢唔係令到你冇牌嘅，只不過係自己考試唔合格啫。佢主要係目的發牌俾你。好，呢、個5同10係次要業務。咁一開始咧，我哋係咪主要啊？一開始俾得到我哋嘅全部都主要嘅，跟住1.8，嗱你聽下啦，1.8即係1.7啦，3.5，跟住就5啦，翹口撐手嘅5，跟住1.8、3.5嘅倍數係乜嘢啊？7都係主要嘅，跟住7嘅倍數係乜嘢啊？14都係主要嘅。14就跟住18啦，18之後咧就21，又係3嘅倍數嚟嘅。21之後就24，24係幾多啊？跟住28、29， 3乘幾倍對係啊，跟住就50，一路落咧嚟到50都係主要嘅。嗱，再落144至146，係咪又係主要啊？嗱，喺呢度畫一條線，即係話咧呢度係上邊計數嘅呢條線。咁你發覺咧144望翻前邊咧，望呢度咧係得5同10係次要業務嘅啫，係咪好好記咧？佢唔會整個15問你嘅，唔會整個15問你。咁你咪知道咯。如果問你次要業務嘅，得5同10嘅啫，得5同10，咁啊解決咗個問題。好啦，144之後咧，其實我哋跟住430開始㗎啦。咁啊430又係喎，拱上嚟睇下430，430一開始咧次要，240又係次要，5.6又係次要，5.7又係次要，10又係次要，24又係次要。係得47係主要，得一個主要嘅啫。跟住一路向落嚟咧，77.5至到78都係主要，其他啲全部次要。你咁樣計記咯，即係喺嗰度畫一條分界線，邊啲係主要，邊啲係次要。一個係47加77.5，咁你係咁記住佢得㗎啦，冇嘢記。咁啊，呢個咧係分主要業務同埋次要業務嘅啫，主要業務同埋次要業務。OK， 好啦，呢個唔好刪，去翻佢個問題啦，去翻問佢嘅問題，頭先嗰條問題。好啦，呢個邊個係次要業務啊？21、144兆克、430、430好。咁啊430，即係47嗰個咧。係主要業務啊嘛，我都搞掂咯，冇好記咯。佢都係問你呢啲嘅啫嘛。當然啦，嗱呢個咧又係啦，衰啦。次要衛星業餘業務
咁啊都係次要啊。咁啊21同埋144都係主要㗎啦。跟住2450或者430都係次要嘅。咁啊喺呢度咧就舐嘢啦，舐嘢。咁啊教大家睇呢個啦，睇呢個，去翻頭先嗰個，去翻頭先嗰個，呢個係啊。嗱430記唔記啦？嗱430分開1、2、3喎。嗱留心啲，咁啊430至到431咧係次要，淨係業餘業務嘅啫。435至到438咧次要衛星業餘業務，淨係玩得衛星嘅呢度。其實係有咁啊435至到439.8咧，可以次要業餘業務，即係由435去到438咧，你啊其實加埋業餘業務、次要業餘業務啊、衛星業餘業務嘅。不過咧，佢咁樣寫咧就分開兩橛嘅啫，分開兩橛。所以記住啦，如果淨係問你咧，衛星業餘業務咧應該係435至到438。好啦，佢哋喺呢度啊嘛，仲有個2.4、2400同埋2450咧，次要衛星業餘業務。頭先你應該係夾邊個啊？去翻頭先嗰條啊？應該係邊個啊？淨係講次要衛星業餘業務嘅啫。D 咯，因為佢係真係次要，由2400至到2450咧，都係次要衛星業餘業務。因為430咧係次要業務啊，但係唔係衛星啊嘛。435至到438咧就係衛星業餘業務啦。所以要留心呢樣嘢咯，留心呢樣嘢。好啦，喺呢個嗱呢條咧就係經常考嘅572咁熟嘅，去翻嗰度嗱，邊脈衝同埋業餘電視適合在哪個頻率使用咧？就係呢個表啦，睇下呢個電視及脈衝只限於頻率在5撇一撇725兆赫以上，即係5邊個咯？512係啊，喺呢度啊嘛。不過仲有個位要揀嘅，呢個啊，放大佢咯。嗰個1至8以上。嗱喺呢度佢係衰嘅，附件同埋嗰個附表咧係兩回事嚟嘅。呢個咧就係話2P 作結嘅脈衝咧就1支加赫以上。一陣間我哋睇下點解咧嗰度係錯嘅，1支加赫以上。電視又係1支加赫以上嘅，始終類型可以1支加赫以上。我哋去翻嗰度睇下，去翻頭先個表嗰度睇下，1支加赫以上係乜嘢嚟嘅？1支加赫以上咧就係、電視次要5嘅，次要衛星員，仲係地下射上太空嘅。呢個咧就次要5725啊嘛，次要業餘業務使用者受呢個記住啦，次要業務仲要受呢個工業、科學、醫療使用者干擾嘅，即係俾人干擾，次要衛星員係呢啲嘅啫。全部1支加赫以上咧都係呢啲嘢嚟嘅，都係呢啲嘢，都係呢啲嘢嚟嘅。都係呢啲嘢，但係我哋衛星冇脈衝嘅2.4G 嗰度衛星冇脈衝，所以我哋跟翻呢個先係最標準嘅，因為呢個直情係 table 嚟㗎 table， 所以你喺呢度只限於佢寫咗喺呢度嘅，喺呢度嘅，喺呢度嗰個唔係操作模式，頭先嗰個係操作模式，嗰個係操作模式，呢個話都明㗎啦，話都明。淨係可以有咁話到明嘅，話到明，所以你一定考呢個嘅，考呢個。除非你睇到問題嗰陣時咧，冇呢個嘅時候就1支加赫以上。電視及脈衝，因為嗰度附件又寫咗啊嘛，所以點解冇人去篤背脊咧？因為考親就考呢個嘛。半數我呢個答案咯，搞咁多嘢做咩？仲會拗乜鬼數啊？所謂學數做咩咧？
我成日都話啦，唔好成日記住投訴先得㗎，你出錯牌咁樣。有答案俾你，咪就揀呢個。OK， 好呢、個以下哪個業餘無線電台可使用萬掃描電視 SSTV？ 邊個頻率可以用得啊 D ？D， C 因為點解咧？唔係 C， 係 D。點解 D 咧？因為佢唔使1 GHz 以上啊嘛，只要係業餘頻率都用得啊嘛。萬掃描電視咧，因為佢個頻帶好窄啊，電視個頻帶好闊。我哋講 bandwidth 嘅，因為圖像咧，你要俾個圖像出嚟，電視要喐噶嘛，咁啊數據多，所以佢個 bandwidth 要闊。但係你睇到啦，嗱，我點解話呢個咧？有筆嘅話咧，好簡單嘅啫，順便解釋啦嚇。我哋一定要學第又學到有個叫做 bandwidth 嘅 bandwidth， 唔知乜寫得出佢我記得。bandwidth，我哋咧睇下，如果係7兆赫或者14啦，14.0至到14.25， 14.0至到14.25兆赫，呢度有幾闊啊？0.25兆赫咁窄嘅啫，即係250 kHz。第日你就知啦。咁我哋一個電視，你知唔知幾闊啊6 m ？6兆赫。你玩啦，我得咁少，你點玩電視咧？但係萬掃描電視咧就好窄嘅，3 K 都得啦，即係話好窄已經搞掂。咁佢咪得咯？所以點解會擺到喺咁高咧？先係俾你玩得電視咧。哇！原來要咁闊嘅，要咁闊啊！就算嗰個430至到434，唔係435至到438，我都未夠你擺個電視入去，你玩晒啦都唔夠。所以萬掃描電視一定要咁窄咯。但係如果佢再高嘅，你睇下，一陣間佢翻頭先個表，睇下邊嗰啲，哇，10.450，即係話450兆赫，去到500兆赫，總共有50兆赫俾你，任你點玩啦，你霸晒都得咯，你都霸唔晒，因為佢呢啲係咁闊咯，所以佢一定話要有翻咁高先俾你玩。原來你哋廿嘅闊得滯，所以唔俾你玩，係咁嘅啫，唔俾你玩，即係話喐得嗰啲唔俾你玩，因為佢要咁闊啊，要咁闊你哋先玩得到。嗱，你明白啦？點解佢要5 GHz 以上嘅頻率先至俾你玩咧？原來佢呢度咧有翻咁闊啊！呢度有100兆赫俾你嘅，你哋攞8Hz俾晒你啦，8 M， 你仲有好多人可以玩啊嘛！就係咁咯，就係咁樣嘅啫。原理就係點解？喂，唔俾啊，外國人俾啊，外國嗰啲還外國嗰啲啦，但係我哋要睇呢個表啊嘛，睇呢個表啊嘛，所以就係知呢個啦。原來有翻咁闊，你先好玩啦咁樣。所以一知佢又冇嘅，係啊，就係咁。好，繼續啦。如果你知啦，所以呢個咧就全部都玩得嘅。總之係業餘頻段你都玩得，業餘頻段你都玩得。業餘頻段都玩得，係除咗嗰個咩咧，淨係地球射上去你都係玩得啊！地球射上去你都玩得啊嘛，冇接收啫嘛，射上去我成日發射，我唔接收都得㗎。呢個玩嘢就係、你玩嘢啊，係啊，玩嘢出去咁樣。好，知道啦，得啦。咁啊，呢個呢個比較特別啲嘅。無線電頻率分配中121.5兆赫，呢個作為乜嘢咧 ？A 呢個死記嘅啫，呢個死記，呢個死記，航空嘅 VHF 緊急用嘅，緊急用嘅，呢個緊急用嘅頻率嚟嘅，唔可以干擾嘅呢個，即係飛機嗌救命用呢個㗎啦，飛機嗌救命用呢個，飛機嗌救命用呢個，唔係船啊嚇。唔係極夠啊！好啦，呢個咧，呢個船用呢個船嘅，呢個船嘅 channel 船係講 channel 嘅，唔係講頻率嘅。 channel 16
甚高頻無線電話嘅國際預險呼叫頻道係邊個啊？ 16要記㗎啦。佢突然間出一條嘅呢啲係，我成日都話呢啲係除咗分嘅基本知識嚟嘅。channel 16船咧 VHF 咧就 channel 16，唔係喺呢度㗎，common sense 嚟㗎咋。佢當你玩無線你要識㗎咋。具體要揾嘅話咧，喺海事處嗰份嘢有嘅。係啊，一個咧就喺民航處嗰份嘢有嘅。咁啊，呢個咧我講少少好奇怪嘅就係咧，如果你之後考海事嗰個無線電話咧，就唔好信通訊局嗰份 material，要揾海事處嗰份先係齊嘅。有冇錯？就海事嗰份先齊嘅。記住121點同埋16，一個係飛機，一個係船。坐喺度。嗱呢個咧我哋未講過嘅，一陣間先講。冇嘅不過呢個可以講，即係我嗱呢個講埋頻率計啦，頻率計嘅用途，頻率儀器啊，先睇下大家啦嚇 IQ 題，未學過嚇呢 IQ 個學題， physics 嘅可能有優勢，係咪啊？嗱睇下 IQ 題， IQ 題嚟嘅啫，呢啲話。嗱我整個 test IQ 題題，呢個我學校冇教過。學校冇教過，但係呢個係屬於 IQ 題嚟嘅，屬於。頻率計我哋咩用嘅咧？你個分低落就話俾你聽。係啊。應該 B 嘅，B 嘅。唔係嗱 A 咯，嗱 A 個 term 都似個產生頻率機，即係話俾你聽嗰個頻率嘅。覺得唔會 B 咁簡單咯。就係 B 咁簡單。 B 就簡單㗎咋， B 經常唔會咁樣嘅。 B 嘅。係啊，所以我話 IQ 題咯， A 嗰個我第一個諗到應該音差。簡教你哋功率計我嚟度咩㗎？度功率啊嘛。真係？即係功率計就係我嚟度功率㗎嘛。度距離咯。電流計我嚟做咩㗎？度電流咯。係啊，電壓計我嚟度咩㗎？電腦咯。度電壓咯。你哋諗咁多做咩咧？冇理由電壓計擺明係度水壓嘅。係咯，我而家講到電壓計咯。係啊，咁你諗咁多做咩咧？係啊，電壓計我嚟度電場嘅咩？唔係噶嘛，電壓就係我嚟度電壓咯。電場啊，電場嘅電場計噶嘛。有計。啊，話明個計字啊嘛。咁你哋諗得太過多啦。人哋話明電壓頻率計，嗰個整一咪我哋量度頻率咯。呢題唔使諗。係啊。誒，仲有一個頻率產生器，呢家就係問你啦。頻率產生器啊，我嚟做咩用㗎？產生頻率。咁咪就係呢個咯，因為你話明產生啊嘛，頻你咪係咁簡單啊！喂，儀器嗰部分係咁簡單嘅。識唔緊要，即係呢啲做夠50分就算啦。係啊，係咁簡單喎。係啊，之後我講啊電學嗰啲好多嘢咧都係計數啊嗰啲咧，可以好難好難搞嘅。佢有一題過癮㗎，就係問你啦，頻率產生器嘅，嗰個應該嗰個產生做乜嘢用喎？咪產生頻率咯。咁就係音差嘅錯。咁你去諗咁多喎，諗嚟做乜咧？真係有咩啊？呢個 deviation meter 㗎，真係有呢樣嘢，就係我嚟度呢個偏頻度㗎。係啊，不過我哋未教過㗎咋。係啊，亦佢都冇考到咁深。咁 D 係咪即係收音機啊？咦？收音機嘅其中一部分係咪啊？嗰個係收音機入邊嘅其中一部分，呢個唔係計嚟㗎。收音機入邊嘅其中一個電路結構。啊！佢真係可以問你㗎，係叫咩名啊？咁樣真係問你叫咩名㗎咋？我哋有 part 係講嘅超愛叉式收音機啊嗰堆嘢。我同佢就問你個名㗎咋？呢個係咩嚟嘅？接收機。哦，解題。係啊，佢好呢個話似名再落叫超愛叉式。先搞掂㗎啦。係啊，超愛叉式。咁你要識啊嘛！你唔係多設計嘅，我成日都話你唔好當你自己係專家先得㗎，我人哋攞個牌玩㗎咋，我識咁多嘢㗎咋。
我記得 ARM 嗰邊有個版本有係啊，所謂你唔好諗係專家先得㗎，你個專家去諗嘢你咪肥咯。啊，原來人哋考啲咁淺嘅，你又諗到好深嘅嘢，深嗰啲就應該係深嘅。係可以好深嘅。係啊，有興趣可以去 ARRL 嗰度見到有成村口，咁鬼厚。我插一句就係我之後講電學咧，如果講嘅話，模擬電腦係幾本呢啲咁厚嘅嘢，都係可以幾本呢啲咁厚嘅嘢。但係唔考咁深。但係我哋唔會整到咁深嘅。考試冇考過咁深。係啊，你記得啦嗱，依家有個咁樣頻率計嘅用途係咩啊？量度頻率。嗰陣時我大，但係佢當時有一個咧，就係又係找你咧電腦誒作為一個物字體嚟嘅，睇你哋有冇學過，睇下佢點啦。冇㗎啦，好啦，冇㗎啦。冇咧，我喺呢度唔會喐啊嚇。嗱，頻率計會考多一樣嘢係乜嘢咧？你係諗都諗唔到嘅，又唔差嘅。呢個世界一定唔係最準噶嘛，唔差你估係用乜嘢嘅咧？經常考呢個字嘅 ppm 啊，定係 ppm，即係代表咩意思啊？誤差嚟嘅 ppm，1%嘅誤差，1/1000誤差，10000分之一誤差，定100萬分之一誤差？知係定誤差㗎啦，佢淨係問你一單位人哋係乜嘢嘅誤差 ppm。million 咪ppm。其實咧，呢個咧係100喺我哋分之一個 Google Drive 嗰度有㗎。係啊係啊。記住咯，100萬分之一 ppm，少咗個零。少咗啦。係100萬分之一，頻率計啊，100萬分之一，係咪好準啊？又唔係，我哋講親都講幾多百萬，即係使親都學還，個個呢啲萬要。你見到啦，我哋講親嘅係咪叫做咩兆克㗎？啊，咁都叫我唔差啊！你嗰啲咩啊，88.1兆克都88，跟住100萬㗎嘛個兆字，所以唔好諗住好正啊啲嘢 ppm 頻率計有冇電腦唔差咧？原來咧有冇電腦係要知呢個係100電腦之後，我有電腦，但佢就係問你呢啲嘅啫。我冇插蘇啊。嗱，點解會問呢啲咧？喺呢度睇到嘅，有個條例，你但係你冇諗過全部喺一個鐘半個鐘冇問題嘅。條例嘅第幾頁咧有講嘅。我我成日都話咧，我哋嘅條例咧係咪有個叫做儀器啊？即係第9頁，你講嘅第9頁儀器，扯分就喺儀器嗰度嘅，其實唔應該出時唔識嘅儀器。咁啊有個，等我望先。你嚟講嗰個儀器，儀器應該拉落少少。嗱，月嗰度必須裝有量度頻率同埋功率嘅設備。咁量度頻率咧就係咩咧？呢啲設備咧必須能夠核准你發射機所發射嘅頻率喺應許嘅頻帶或者功率限制範圍內嘅。咁你用乜嘢度你嘅頻率係咪喺限制範圍內啊？用乜嘢啊？功率咧？功率計。咪係咯，人哋都話到明㗎啦，叫你要有呢啲架撐㗎咯，冇呃你㗎，冇呃你啊，要有啊嘛，你咪要識咯。咁佢有冇問過你入邊個線路結構啊？我哋係專家嚟㗎嘛，你識得要買個頻率計咪得咯。咁啊，第二啦，因為我哋要講準唔準啊嘛，咁啊睇下佢問乜嘢啦。啊，咁啊，等我睇下先。我哋仲未講。係啊，我知啊。應該有啲目標。PPI 啊，PPH 啊，PSY 啊，PSM
好，呢度完咗啦。我哋咧就去睇翻乜嘢咧？你係諗唔到嘅，呢度完咗㗎啦。呢度儀器即係叫你識買儀器。買儀器咧，我哋再揭翻後邊。啊，真係大鑊啦！第9嗰度，後邊嘅第39頁。係咁啊。嗱，原來咧揭嚟揭去嘅咋，39頁係咪有一個叫做量度啊？嗱，量度咁啊，你見到啦，射頻電流啊，呢啲唔好睇。第9.3同埋9.1。9.1最後尾嗰句叫咩啊？即係問你誤差，問你誤差，誤差係講幾多個 percent 㗎嘛？咁啊頻率計講幾多個 percent 你唔好搞啦！我哋講親都笑黑，講親都100萬嘅，你講2個 percent 誤差喎，100萬哇，咁唔使我㗎啦嗰啲嘢。好啦，後邊嗰度9.3。咁呢啲波長計咧，其實全部都係嗰啲嘢嚟㗎啦。仲有個頻率計，和頻率計㗎嘛。見唔見到啊？後面9.3嗰度，用途操作使用相對準確度。咁佢可以問你咩咧？我冇錢買，咁我唯一係睇住呢個字咯。靚唔靚？我睇呢個字咯。1個 ppm 同埋10個 ppm， 邊個準啲啊？咪1咯，你識得呢個咪算咯。係啊，識得呢個咪算咯。或者買幾個250歐要將佢邊個？我哋冇離開都快埋喎。佢其實有啲再深啲嘅咧，就叫你計啦。啊，嗰個1個 ppm 即係幾多啊？去到100萬分之一，有啲我唔識計嘅，所以你個頻死硬啦。係我識就係咯。即係100萬一，我呢家知道誤差1個 ppm 啦，咁即係誤差幾多啊？有啲人對住佢鬼知啊！我淨係知道誤差1個 ppm， 好少嘅啫。咁啊，識嗰啲計唔一赫士咯，唔識計嗰啲咪坐咗喺度都唔分。咁嗰啲就我知你話真係計數㗎啦嘛，計數唔掂就唔掂㗎啦。呢個世界我成日咁講，我都未學過。你講得咁深嘅，我淨係文字體我呢啲識啊。但係一半係文字體咧，好多係文字體嚟嘅咧。你一理解咗佢，原來啲文字體嚟嘅。你識得買得㗎啦。邊個啊？邊個準啲啊？一個準啲啊嘛，賣10萬，一個咧就賣100蚊，你會買邊個啊？哇係喎，你做緊識呢樣嘢嘅啫嘛。係啊，準。嗱，所以你哋識得嘅話咧，呢句其實都係好㗎。好啦，拱落去業餘服務呢度。嗱，呢個咧，其實我哋可以即刻溫㗎。業餘服務係我哋㗎嘛，咁啊有你服務到乜嘢啊？無線電電傳打字、信息包、無線電傳訊、圖文傳真、慢掃描電視同埋運息。咁咩叫做無線電電傳打字啊？可以考你係咩咧？唔係摩斯嚟嘅個斯德，識咩？哦，你唔識我考你做咩？係啊，你係咪知道啊？叫無線電電傳打字喎，好過癮喎，係咁多啫嘛。所以佢考你係乜嘢咧？操作模式啊，係咩啊 ？A B C D E A 無線電電傳打字啊愛啊， ，B 啊，講第三個字話，係咯，第三個字咯，即係佢喺呢度考你，其實第三個字，即係講係係咯，佢喺呢度嚟考你，因為大家都唔知咩叫無線電電傳打字。啊，你見過咩嗰部機？我未見過啊。佢其實有幾種嘅，一種咧就真係打字機嗰種咪係咯，播電，
去發射嘅。另一隻咧就係而家飛機嗰度用得比較多嘅，就係即係佢會將張紙出嚟咁樣咧，話俾個機師知嗰個 weather report。即係哦，係，我知點。但係佢本身就係電報嚟噶嘛，係啊，但係佢自動出啊嘛。個重點係自動出啫嘛。咁我哋即係嗰啲可 board 識 cal 咩？咪真係知個 B 字。啊，幫你咁樣去諗啊嘛。即係好啦，嗱呢個咧就麻煩啲啦。咩叫做信息包無線電傳訊咧？嗱呢個咧究竟係操作模式係乜嘢咧？嗱信息包咧可以話俾你聽，英文叫 packet，英文就好啦，叫 packet。packet 咧就係你哋上網嗰啲，上網嗰啲一嚿嚿出嘅，即係嗰啲叫做 packet 㗎啦。咁你話 packet 上網係乜嘢啊 ？email 係操作模式係咩啊 ？data 係咩啊？屌！我唔識嗰個咩叫做信息包啊，拍似咩打包啊啫，咁樣呢個咪 D 字咯，圖文傳真咪 C 咯，咁啊萬數秒電視係 SSTV 即係 F， 同埋咧問你邊個頻率用得啊？原來任何業餘無線電頻率都用得。好啦，衛星咧，我哋有業餘衛星嘅。嗱呢個咧就死記，原來佢考你係咩咧？呢個聽住啦。嗱喺呢度我哋可以學到好多嘢嘅操作模式。操作模式佢乜唔得嘅，我知你嘅啲嘅。嗰兩支紅藍筆，買定嚟啊嘛，紅藍黃立黑，哇掂啊！嗱呢度有個衛星，嗱睇住啦，衛星喺呢度，佢睇唔到啊！佢哋真係唔好彩。呢度有個衛星喺呢度，衛星啦。咁啊衛星，我哋地球站喺呢度，地球站喺呢度。呢個 ground station，ground station。好啦，咁我哋咧係咪射上去衛星信號射上去啊嘛？咁你唔好理佢。咁啊衛星收到之後咧就 download 落嚟，係佢第二支筆，藍色嘅 down 落嚟嗱，記住啦，佢咁樣射落嚟嘅。咁我哋學乜嘢咧？咁啊，你唔好理佢，佢全部都做得嘅呢啲嘢，即係又係操作模式嚟嘅啫。咁我哋要學咩咧？第一。射上去嘅，其中一隻有一個叫做 uplink，射上去嘅咧，我哋叫做 uplink。frequency 嗱 frequency 就頻率，中文叫咩咧？形象嘅，射上去我哋叫咩啊？向上向下，呢隻上行頻率。係啊，好嘢咧！因為我冇咗我影叫 uplink，咁你要識呢個字嘅咯喎，射上去叫做上行頻率喎。我哋講親都頻率嘅，但係你知㗎，講咗頻率。咁如果呢個落嚟咧，我哋講咩啊？係有英文㗎，啊，咁我又學下啲英文先啦。有時呢個唔知。呢個咧叫做 downlink frequency。咁即係咩啊？下行咯，呢個我哋咪叫做下行頻率咯。咁你要識呢兩個字喎，唔係你又唔識用喎。人哋問你咩頻率啊？哦，衛星落嚟嗰個單拎下行頻率係幾多？咁你咪知咯。佢淨係考你呢啲啫嘛，你想考你咩？好啦，第二啦，你係諗唔到嘅，因為咧我哋業餘衛星咧多數咧暫時咧除咗一隻係呢個地球嘅衛星之外咧，全部都係喐得嘅，嘚聲咁走嘅。咁你喺呢度收住佢嘅 downlink。如果佢係發射145.800時刻，佢
佢發射啊，咁你應該接收嘅咧就一定係呢度接收咧就係145.800兆赫，係咪咧？呢個唔係多內咩啊？多普勒效應啊！錯，你應該係用呢個嘅。點解人哋發射你接收啊嘛？人哋發射你接收，但係咧佢會多咗一樣嘢嘅，即係等同我哋聽火車咁啦。佢一路嚟緊嘅時候，你喺呢度啊嘛，佢一路嚟緊嘅時候，你喺呢度收咧應該係高啲嘅，聽啲聲高啲嘅，所以頻率高啲嘅。嚟到呢度喺正你頭殼頂，因為佢走緊嘛，喺正你頭殼頂咧就一定係呢個。一定係走呢個，跟住一路遠去咧，你啊收到咧就一路去啦，145點，可能750兆赫，咁係嘛，一路走個頻率咪變咯。咁佢就問你啦，啊呢種變化叫咩啊？就係頭先佢講頭先你叫咩話？多咗啦。唔錯，多普勒效應。效應，又考呢條㗎，多普勒效應，佢叫多普勒，好普通嘅普，平坡啊。好似嗱效應係咁上緊啦，係咁上緊，但係有條問題就係呢個㗎啦。喂，考埋呢啲啫嘛，你知道啊有呢樣嘢喎，咁啊即係都會變㗎喎，咁樣。佢要求你識呢啲啫嘛，你唔好諗住咩寫衛星死啦，考啲好深嘅寫喎，尤其是做衛星咧，係啊，你個點諗？係啊，你冇講錯嗰個叫乜嘢？你係寫咗幾個俾你嘅？我衛星喺嘅啦，係啦，你要識得咩叫 uplink，咩叫 downlink，同埋佢運動嘅時候咧有個高啊。阿 Sir，呢啲使唔使計數啊？你識咩？識。你唔識，我唔識。如果佢叫你計數咧，嗰條唔係預你識。我業餘㗎咋。係啊，我業餘㗎咋。你又識可以計係嘅。啊，所以係51分 pass 咯。仲考到咁深。係啊，你唔好要求咁多先啦，到你考完攞咗牌啦，咁你要求深自己，咁你去計數啦。係嘅，有嘅，就唔使你計，你定啦。好啊。啊，如果要計嗰啲咧，係俾啲專家睇嘅。咁個牌俾分晒你。係啦，你我嚟做咩咧？係啊，去到咁深做咩咧？所以我成日叫你哋唔好諗到去到咁深。係啊，你又話睇住啦。有高貴有關㗎喎，高貴。有高貴咩證明先？我幫你講啦。其實唔使睇本書嘅，方法。就冇啊。哦。即刻就方便啦。我唔17啊讀書啊嘛，唔識用啊贏翻啲阿 Sir 好多年我都唔識未教過。physics 係E1，好似係 E1。我未教 E 啊。梗係未教啦，邊度有教到咁深咧？你邊度會教到呢個無線電波衛星嗰個多普勒咧？你最叻咪去到計聲學嗰個，計火車聲嗰個。升學咪要講。啊，聲學咪要講咯。但係我選修單元嚟㗎嘛。係啊，係聲學要講，咁你知道個效應啊嘛，唔係應該計 E4 數啊嘛。我兩個冇心。 E4咩嚟講？係啊，依家叫你考 DSE 咩？依家考緊 amateur 拉神啊嘛，我哋要學知道，因為你要考 DSE，呢個唔使㗎啦，4月18號嗰個唔使嘅，你淨係知道有個多普勒效應，就係咁啊，係啊，就 uplink downlink，但係要記住咁樣之後多個多普勒效應係咁多嘅啫。係，所以搞掂啦，望住呢度原來可以問到咁多嘢，但係又好似似是而非，有冇離開過呢、條例範圍咧？條例範圍咧冇嘅，冇㗎，呢度全部離開條例範圍，佢要求你識嘅嘢，因為呢個係操作嘅嘢嚟嘅，操作嘅嘢亦都係範圍嘅嘢。咁我哋已經連個 check 10咁教，乜嘢嚟？即係10都教完啦，呢個即係第10嗰度，咁你話點咧？係啊，
所以唔好諗得咁多啊。係啊，有兩個午餐我睇定啦，五粒月壽嗰啲咧，仲幾多 percent 啊？因為嗰啲會100萬屋㗎，係啊，所以 percent 定住咯。我哋啲朋友原來講親都100萬嘅，佢記住我哋學親都100萬㗎啦。嗱好啦，又一條順便溫埋，你係冇諗過嘅。你玩無線電係咪全部都計頻率㗎？係咪計頻率㗎？無線電全部都講講傳播嘅咁先問翻啦，嚟嘅頭先嗰扎有冇問題？頭先嗰扎集輝啊，轉頭用。如果你而家做完啦，類似咁嘅題目，你會用幾多分鐘去答晒佢咧30分鐘。要寫好多嘢。唔係 MC 點啊？下仔錯啲題啦。落功率用咩計啊？功率㗎。用咗幾多秒答啊？答淨係1秒啦，我要睇文字嘛。我又要諗你有冇睇埋文字你用幾耐啊？我又要諗你有冇音樂。仲要諗？係啊，識嘅就唔使諗。我又驚你音樂。嗱，記住，你一驚陰你嘅話咧，10個有9個咧錯㗎啦，因為你諗多咗嘢啊！你諗多咗嘢，即係快簡單咗。係啊，你諗多咗嘢，因為佢全部係好正路俾你哋嘅。嗱，記住，佢好正路嘅。我哋有冇太空電台㗎？衛星。你何來聽過叫做太空電台嘅？我哋有咩咧叫做中繼電台？你咁耐聽過中繼電台啫嘛？你有冇聽過地球電台啊？對未講冇啊嘛。咁佢問你咯，我哋做駁腳用嘅，我要講喎。咁啲我咪中繼電台。你諗咁多做乜咧？又話驚人哋跣你一鑊，跣咩啫？你淨係學一個叫中繼。係啦，因為到時嗰陣時佢又幾即係諗多我又重新講一次。係啊，所以咧識嗰啲咧，佢大致上咧應該係20秒到就一題。俾唔俾佢？係啊，因為你都知道答案咯，我問答案。係啊，佢考3個鐘啊，所以佢計你咧係3分鐘一題㗎。即係考90。考100係啊，所以唔識嗰啲都係碌色仔㗎啦。我寫障礙咯。係啊，唔識嗰啲都係碌色仔。反而咧，你因住咧碌錯格仔，填錯格仔，呢樣就最重要。你唔好填錯格仔，咁就 OK 啦。填個 E。唔係 E 啊，第41題填咗42題啊！呢啲先係賴嘢啊！係咪要帶塗改液㗎？唔俾用。嚇？鉛筆啊，唔係，都唔俾用鉛筆嘅，係用原子筆。錯咗可以改，踩咗佢簽名。咁我踩完又揀翻踩嗰個咧？再簽。係啊。咪咯，4個都簽晒名喎。所以最多簽名嗰個啊。好啦，應該完晒啦。如果你哋覺得呢個冇問題嘅話咧，理論上咧，我哋翻去睇嗰個條例與操作，因為頭先有一個咧，嗱呢個咧就睇啦。如果你有興趣嘅咧，就操熟啲，因為點解咧？純粹係問答題嚟嘅，睇你識唔識嘅啫。咁嗰個叫 Q 曲，嗰個叫 Q 曲同埋 RST 信號報告喺嗰度。因為咧佢冇嘢問到你㗎，logbook 係點填嘅啫，都係問埋嗰啲嘢。係啊，都係問晒嗰啲嘢。因為操作我哋要熟啊，跟翻牌照條例嚟做呢個操作。咁操作裏邊咧就唔係牌照條例，係習慣性。咁我哋去翻咧就係呢份嘢嗰個我派俾你哋嗰個
我派俾佢哋嗰個有冇啊？我要望望。呢度係啊，啱啱上個禮拜派嗰份啊，放張紙啊，係啊，嗰幾張紙啊，嗰幾張紙落課係啊，99、100、101嗰度一個啦。呢個 upgrading practice and procedures 呢個呢課上次嗰份，好似冇。上次嗰份派咗未啊？我派咗。呢個上堂有到就有。衰咗添，呢個衰咗啊嘛，俾咗你哋。係俾咗你哋㗎嘛，有冇都有啦。我喺網上，你坐喺度唔係網上喺度啊，網上都有。上個禮拜有但係佢參一次㗎。隔離都有。好，你問可能哦，邊個冇嘅？係啊，呢份。咦，你都冇攞啊？冇帶係嘛？冇帶，應該冇冇帶。帶啫，有嘅。呢份有冇啊？揾緊我呢份。係啊，呢份啦，呢份佢掟埋出嚟㗎。嗱，我哋睇下啦。即係呢個啊。係冇錯，但係呢個好似得呢個得㗎啦，照印。我話俾佢哋聽，錯咗喺邊度嘛，佢哋知㗎啦。再落。哦，呢個上翻先。嗱，點都好，温一温。嗱，記住牌照香港兩類嘅咋嚇，你哋自己要識得改啊，識得改牌照兩類，自己填翻晒落去，咁啊，呢度完咗㗎啦，完咗。嗱，記住我哋團體業餘電台咧，就冇淨係要個合註冊嘅團體，同埋咧就係負責人電台嘅負責人要有牌照，同埋或者操作實證，係咁多嘅啫。需唔需要有機啊？未買咗邊有？成個牌照條例都冇講過要你有部機。我明白安排啫。你只不過要有機嘅前提係要合法擁有部機嘅前提係先有牌照。所以冇需要話你要有機嘅喎，所以佢可以出到 IQ 題嘅喎，即係你哋要諗多咗嗰啲喎，要有部機喎，咁你係賴嘢啦。唔需要。調翻轉啊！我試過親身經歷，我船泊嗰啲咧，我上過港島收機，收咗幾部嗰啲 UHF 機咧，人哋係完全冇牌，我亦唔知點解佢哋當初用呢樣嘢。總之佢哋抄籠底抄到呢樣嘢，綁咗上 Carousel 入邊度買。唔係佢係佢 operate 係 UHF 430嗰隻要牌嘅，唔係409。船430。佢好似大陸嗰啲買落嚟，總之唔知點解佢哋有依嚿嘢嘅。你話 Pota 定咩啊？冇我講，你嗰啲朋友啫，嗰啲唔係考試嘅。我哋要跟翻考試，考試我哋講過話要有機嘅。嗱，記住啦，即係你考車牌就可以揸車，可以揸車啫，但係你有車冇車牌就唔可以揸車。但係你可以擁有嘅車啊嘛。係啦，但係無線電就唔得噶嘛。係啦。無線電就唔得。記住啊！嗱，所以佢有呢啲咁嘅古惑牌，其實咧你跟翻個牌照，佢冇講過係要呢啲嘢。總之因為佢試過有一題咧，就係問需唔需要人數嘅，唔需要㗎，即係要幾多個人啊？就唔需要，亦都唔需要有固定地址，有個地址就得㗎啦。有地址冇講邊度，你屋企都得嘅。有啲人用咗屋企做嘅，所以你要知道原來咧，我哋咧跟翻晒區入邊嘅嘢。好啦，咁啊呢個嘢完咗啦，完咗咧就去第二度啦，一路拖落嚟啦，拖落嚟等我哋一路係咁，一路係咁，一路係咁啦。落啦，落啦，呢度唔會㗎啦，要講嗰啲先至講啦。好，呢個 Q 曲，嗱 Q 曲咧就你哋去翻啦。呢個咧可能有一題或者兩題嘅，一題或者兩題嘅啫。咁啊，我哋咧成日教人咧，你有時間你就用晒佢啦。咩啊？冇時間嘅話，斷估冇痛苦。嗱，記住斷估冇痛苦，就係頭先嗰個啦。考試技巧識幾多答幾多，因為咧我哋記唔晒嘅，除非你好得閒。
好得閒或者記憶力好。嗱，睇下啦，我哋係要 Q 字頭嘅，呢、個叫做 Q 簡語或者叫做 Q 曲，或者叫做 Q 曲。佢即係好簡單咧，用3個英文字母 Q 字頭就代表一句説話嘅。好啦，問你老兄貴姓 ？QRA。咁我哋開頭一定問人㗎啦，你老幾啊咁樣，即係問你個貴姓啊咁樣，咪 A 字咯。QR 啊嘛，QRA，咁你就知啦。咁你就答翻啦。小弟叫乜？咁你可以淨係呼號得㗎啦，或者你禮貌啲，小弟叫乜？my name。總之我問你咧就 QRA。長話短説就 OK 㗎啦。好啦，呢個知啦。QRG 咧，嗱呢個係難啲嘅。我點知啊？喂，冇咩頻率啊咁樣，因為以前咧，由於咧啲無線電嘅設備貴啊，整機容易咧度機難啊，因為你點知用咩頻率啊？準唔準啊？咁你就問人啦，我用緊咩頻率啊？咁樣射咗出去問人嘅，咁啊 QR 知啦，咁你記得就記啦，記唔到啊拍搞 question mark 啦。其實真係用翻我點知啊？講係啊，我點知啊？係啊。咁答你嗰個咪答你咯，你而家用緊咩頻率咯？即係呢個一問，呢個一答嘅啫。QRH 咧，我個頻率穩唔穩定啊？是唔是 stable 啊？又係對方先知嘅啫。咁你要記㗎啦，呢啲 QRH，你要問人就 QRH 咯。聽到 QRH 咧就答咯 stable 或 unstable 咯。我唔想同你講。係啊。好啦 ，QRI 咧就問人嗰把聲靚唔靚？咁人哋會答你嘅，麥炳榮喎咁樣，你把聲好靚喎，咁樣咯，好難嘅，叫做 QRI。好啦 ，QRK 咧就可讀性，咁K 就 K 型啦。總之咧佢有嘅，一陣間我哋會學嘅呢個要學嘅。咁QRL 咧用得到啦呢個。要 busy， 煩唔煩忙啊？得唔得閒啊？得閒傾多2句咧，咁樣。喂，財乜 L 嘢啊？係啊，咁你都可以啊。嗱，用呢個佢答到㗎呢個，煩啊，我唔得閒啊咁樣。咁佢咪知我啦？問人煩唔煩？好 L 忙啊！係啊，嗱呢啲佢自己理解啦，因為我成日都話用你嘅概念去理解。好啦，跟住咯，嗱呢個對住扯晒上去 ，MM MM， 嗱呢個同學一定識㗎啦M 咧就係人嘅干擾，呢兩個係一對嘅，呢兩對嘅人嘅干擾，即係人哋喺度喺隔離講緊 over 機，你啊 jam 個台埋去嘅，咁嗰啲人為干擾叫 QRM。QRN 咧就係大自然個干擾，大自然英文叫咩 nature 咁啊 N 字頭嘅，嗰個係 M 字頭嘅，係啊。嗱，咁啊記得到咯，呢兩個一定記得到㗎啦。MN 一個係人嘅干擾，一個咧就係大自然嘅干擾。好啦，呢度一對嘅，記住啦。再下邊 O 同 P，O 同 P，O 咧就叫人提升功率，一對㗎。P 咧叫做降低功率。Power 嘅英文係咩啊？P 啊嘛，所以你記住呢對就得㗎啦。QRO、QRP 又係一對嘅。一對嘅，好啦，跟住 QRQ 同 QRS，S 又係一對嘅，叫人快啲、慢啲。S 就係乜嘢啊？慢啲嘅英文係咩啊？slow 啊嘛，咁你咪知咯，有 S 嘅即係 slow 啦。咁啊一對啊嘛，一係向上，一係向下。呢家咧你見到兩個咧都係向下嘅，咁啊 Q 咧就叫人快啲，答嗰個 OK，咪即刻講快啲咯。嚟叫我噶嘛，咁樣就係呢個啦。好啦 ，QRT 咧就係時得，即係我哋刪台啦，唔講啦，唔發射啦。QRT 唔發射啦，唔係叫人發射，係唔發射。QRT 咧就係停止發射。我收工，我收工啦。嗱呢個要記啦。咁 QRU 咧就係櫃台有咩信息俾我啦。即係 information 啦，嗱 QRV 咧就 Are you ready 啦？你準備未？你準備未？就係呢個，嗱呢啲要記㗎啦，死記。你問我答，行咗出去我唔記得㗎啦。QRV
QRX 咧，你幾時再 call 翻我啊？約時間啦。 X 尾啊，再幫翻你。嗱呢個記得啦。嗱仲有 QR2set 經常用嘅，邊個嗌我？睇書頭先嗰個問人咩名 QRA，呢個 QRset 咧，2set 咧就係邊個嗌我？成班人叫 PK 嘅，我鬼知邊個？喂邊個？我咪即刻問咯 QRset。QRset。咁QSA 就係我哋嘅信號強度 S 㗎啦，呢個 S 咧就係講強度嘅 A。QSB 記得呢個啦，經常亦都出嘅，即係話你個信號咧有冇衰落現象，我哋第日要學嘅，因為無線電咧有一個叫衰落現象嘅，係問你個概念嘅啫，咩叫衰落現象？即係一路大聲變咗細聲，大聲變細聲，一路好強嘅信號，一路係咁變緊咧，冇晒信號，呢種叫衰落現象。衰落現象喺我哋無線電咧係好多嘅。咁呢個叫 QSB，記住啦呢啲。咁呢個 QSD 咧就係我哋個信號有冇 defect， 我都唔知係乜嚟嘅，即係窒下有冇啲變晒音嗰啲 defect。咁呢個又要記住啦 QSL 咧收唔收到，清唔清楚？即係話有啲咧做通訊嘅咧 clear 100分就係呢個啦 QSL 100分即係收堂。但係我哋咧唔會用呢個100分嘅，用呢個 QSL。QSL 你又答翻 QSL 得㗎啦，清唔清楚？咁你又清楚咪 QSL 咯？唔使話清楚㗎啦，就係用咗呢個 Q 曲。咁跟住 QSO 簡單多謝你咁美好嘅 QSO， 多謝你咁好嘅通訊。呢啲咪你識咗咧就知道個答案。咁跟住 QSY 咧就係轉換頻率，即係由呢個頻率咪 QSY 去 channel 4啦，得 QSY 咁就去咗 channel 4㗎啦，或者去咗咩頻率㗎啦？唔使講咁多嘅 QSY 咁落去㗎啦。QS2set 使唔使 repeat？ 即係重講多次。咁QTH 咧就係咩咧？你個位置 position。一問你 QTH 唔該你答啦，呢度喺邊度？ QTH 而家係童軍中心。係啦。即係答個地址俾佢㗎啦，答個位置啊，人哋問你㗎嘛 ，QTH 咁你咪答咯，即係知道佢問緊你位置啊嘛，3個英文字母搞掂㗎啦。好啦，再落就係 QTR， 呢家幾多點？因為以前你知啦，手錶都係貴嘢嚟㗎嘛，可能真係唔知自己幾多點喎，你仲問佢幾多點？出唔出㗎？出一定出。一定出。打底鐵膽一條，係可能2條。 QTR 出唔出？咩啊 ？QTR 出唔出？一絕問題。呢堆全部都有機會。係。直接知我全部有機會。但係點解咧？我頭先講咗有一紮，你應該一定要熟㗎嘛。QRM 係咩啊 ？M 字同 QRN。唔係人人為干擾同大自然干擾啊嘛。QRS 同 QRQ。又講速度咁有個 slow 啊嘛 ，QRO 同 QRP 又知噶嘛 ，P 有個 power 噶嘛，咁QSL 嘅問人收唔收妥呢啲你知噶嘛 ，QSY 轉頻率嘅你應該要知啊嘛，QTH 位置你要知啊嘛 ，QRA 問人貴姓嘅呢個你要知啊嘛，好似我嗰年考就係問 QRA 啊，係啊。咁佢4個答案啊嘛，你知咗2個，仲有2個要揀嘅啫。識梗係最好啦，唔識嘅我都係2揀1好過4揀1啊嘛。咁你咁樣去諗啊嘛，唔係叫你讀晒㗎。我都話啦，計數唔識嗰啲啊讀晒咯，搏得一條得一條。如果計數識嗰啲就唔使理佢添。你自己認為你計數得唔得啊？呢條搞掂㗎啦，識計數，正話，正話唔係可以碌完筆，帶定鉛筆入去。嗌個4個面第5、第6猜下嘅，係猜下鏡啊嘛，佢都講咗，係啊。實際個人嚟嘅，仲實際個人。係咯，好啦，
搞掂。嗱，記住呢個咧就係咁樣嘅啫。QTH 問位置嘅呢啲我哋經常用第日 QSY 又係你經常用㗎啦。即係有啲咧你將會第日經常用嗰啲咧 QSO 嘅，原來咧就係、多謝你嘅通訊，我哋互相通訊就係咁嘅啫。即係有啲咧你係要經常用嘅咧，你一定要識㗎啦。咁嗰啲咧記唔到就記唔到㗎啦，因為你唔會用啊嘛，你唔係用開嗰班啊嘛，唔係用開嗰啲。有啲人咧嗰頭讀完都唔知你噏乜嘅。係啊，咩叫信號報告你都未知，咁你仲叫 K 曲 Q 曲，好啊，咁啊知道咗啦。嗱，嗰啲我哋一定要操下啦，得閒操下啦。好啦，字呢個嗱，我唔理你哋㗎啦，呢個一題㗎啦，絕對一題。有啊，自己記得一題咁少咋？夠啦。多啲啊又出夠有題啊嘛！係啊，手提有50同埋差好遠嘅。係啊，係啊，出咗啦。A for alpha。 49我次考到你食啊嘛。啊得，好呢個嗱呢個咧就信號報告咧，我哋係要俾人嘅。但係信號報告咧，我哋叫做599信號報告啊，599信號報告。咁佢裏邊包括咗咩？第一可讀性誒嗰個叫做 599G。啊，嗱叫做可讀性，因為599啊，我哋叫做 RST 嘅信號報告。RST 信號報告 ，RST 599信號報告。呢個5咧就係599，你睇下啦。聽過咧就咁解㗎啦，坐低你都仲諗得到嘅。Read 咧就係可讀性，即係話咧聽唔聽得掂，聽唔聽得掂。因為咧佢叫做吸填嘅，聽唔聽得掂。一咧嗱記住一咧我唔知你噏乜。即係聽唔到。5咧就完全知道人哋講緊乜嘢嘅，我講一咁應該都聽唔到人哋講咩。你都唔知對方講乜嘢。咁我點答？ 5就唔好咁我點答一啊？唔知對方點講。問，咁你咪俾個1佢咯。佢梗係問你信號報告啊嘛，你咪1咯。如果話 signal report 1，咁佢就知㗎啦。你都我都唔知你發講乜嘢。如果5咧，記住啦，唔好再問人啦，清楚了解啊嘛。你仲問人，你頭先講乜？就好似而家咁樣，俾佢清楚了解。啊個就係衰啦。啊一俾就59，跟住一問人你頭先講乜？唉咁啊真係得醒咯呢啲，俾個3咪算咯，或者4咪算數咯。嚇4都叫做能夠辨讀，我都係爭少少咁樣。係啦，1就完全唔知佢噏乜。嗱記住咧，數目字越細越差，越大咧就越靚。嗱佢唔會問你乜嘅，入邊呢啲字咧，呢啲字咧你就知道1係最差，最大嗰個數目字最靚。咩叫做識得啊？所以冇人知嘅，佢好少問呢啲嘅，咁啊淨係問你咧幾多到幾多嘅啫，直咗處理，所以就1至5。你都可以代為整嘅啊，啫。因為入邊嗰啲咧我都唔知你點樣分。大整呢啲咁，即係可能細呢樣我要處理嘅。翻係啊，佢咁啊呢個啦。好啦，第二個係咩咧？信號強度，即係勁唔勁個信號。嗰度嘅， 1咧跟住有即係好差，就得嘅。收唔到咁就緊。9咧就懟上去，喂拍唔到，我懟上去。9咧就掹嗰條天線都收到㗎啦，咁啊好強嘅，非常強。咁即係9係最好嘅，最勁嘅。個信號好勁嘅，好似喺隔離咁砰砰聲嘅。都係問你啊，1同9嘅分別。啊，呢個嘅信號，我覺得音調即係把聲。1咧，唉，都唔知你好差你把聲，又流又沙又成。9咧就簡直係你中意邊個歌星啊？冇，有冇搞錯啊？麥炳榮你識唔識啊？唔識。咁呢啲又叫代溝啦。係啊，咁唔知邊個筆？咪係咯。咁我哋係沙聲嚟㗎乜啊嘛。咁你又揾個呢家咩話咩圖畫啊咁樣，把聲靚啊嘛。咁啊靚係幾多啊？
真係正到狗最靚啦！啊，你覺得佢粵語啊乜嘢都好，但係咧記住，如果呢個音調咧聲音咧一定係打摩士嘅。點解咧？我唔可以話你把聲唔靚噶嘛，你阿媽生噶嘛嗰個嚇，咁啊有性別歧視，有人類嘅歧視，所以呢個咧一定係打摩士嘅。喂，點解摩士啲聲唔靚？冇問題嘅，因為嗰部機係 DIY， 我唔係買㗎咁樣，你買啫，你識整咩咁樣？佢當堂跌咗喺度，因為咧我哋無線電咧最崇尚咧就係 DIY。哇！你真係勁啊，原來你曉整㗎咁樣，就係咁啊。所以咧，我哋可以照直講，但係唔淨係打摩士嘅啫，因為摩士咧係尊重咧佢 DIY 啊好多嘢。好多嘢啊，所以咧就唔使驚嘅。喂，你啲聲好隻雞喎，佢跟住答你個 DIY，咁你真係仲要讚佢 very good， 係啊，就係咁樣。所以你知道咧，原來1咧就好差，9至正，所以我哋成個比咧叫做599，跟住叫信號報告，係咁多嘅啫。你就識㗎啦，仲有個 T 咧就一定係打摩士嘅 ，T 係打摩士嘅 ，T 係打摩士。咁啊，呢家最衰咧就係一樣嘢，有一樣嘢咧就係趌咗上嚟。呢家啲機啊靚得滯，咁啊其實以前咧就個 DIY 嗰啲機冇咁多電子嘢嘅，呢家就衰咗。有條巴俾你嘅，所以呢家搭咧就有埋9+20個 dB， 但係我哋講 dB 嘅。唉，咁你就死啦，咁啊衰啦，衰晒。咁嗰啲係第一，第二嗱呢個要留心啊，寫低佢先。但係我唔知會唔會記得嘅，考過嘅，真係估唔到佢會考嘅，估唔到佢會考。但係你知咗之後咧，笑到爸爸聲嘅又係好多嘢笑到爸爸聲嘅，識咗之後。準備上下。呢個 S，咁我哋有 S1去到 S9，點分啊？頭先講分唔到噶嘛，佢有儀器分，用儀器嚟度你，因為呢家機油嘅，啲機油。咁咧 S1去到 S2，一路靚啊嘛，中間爭幾多咧？6個 dB。S2去到 S3，又係爭呢度6個 dB， 即係每一級咧係6個 dB， 真係吹佢唔着。佢考呢個每一級爭幾多個 dB， 咁你都知係爭6個。嗱呢個記嘅啫。即係每一級爭幾多？每一級爭幾多？你記住死記嘅啫，都唔知邊本書講出嚟嘅，個個係跟嗰本書。提出沙田康生電一係啊，高中嘅時候就係咁樣，信號強度，嗱記住係爭6個 dB， 咁啊記得啦。嗱呢家提早講咗 dB 係冇乘數嘅，冇除數嘅，淨係得加減嘅啫。dB 呢個字 decimal 淨係加同埋減嘅啫。咁如果由 S1去到呢個 S3，即係總共幾多個 dB 啊？12，冇錯，12個 dB。即係有1分啊！因為加埋嘅啫，6個嘛。咁如果去到 S4咧，又係6個 dB， 咁你自己加啦，18係咁多。係咁多嘅啫。嗱，佢近期咧考呢個每一級嘅爭幾多，或者俾兩個你 S3去到 S5爭幾多個 dB， 係咁嘅啫。咁啊呢啲死機啦。或者有印象嘅，你咪自己到時執生。係講印象分㗎咋，有上台咪有印象咯。坐咗啊，好似講過喎，係咁㗎咋。冇乜書講呢個問題，真係抵死。係喎，有啲機冇㗎嘛，有啲機冇呢啲嘢㗎，係噏㗎咋。
隨口噏就係秘笈㗎啦。但係佢係攞嗰本乜嘢咁樣走咗出嚟，抄啲數據，咁你點講咧？係啊，嗱呢個我哋講完㗎啦。我成日拍佢嗰啲係咯，點解佢可以去到十？嗰啲係錯嘅，即係話嗰部機咧可以彈嗰條巴去到嗰度啊 ，S9 再要加60個 dB 啊，嗰啲叫做 S9，後尾再彈上前啊。我哋9已經最大㗎啦嘛。超級勁咁樣咯，係啊，因為啲機靚，無法定無法定義，所以今日叫你啊，依家啲友仔係中意咁樣講啊，但係考試唔考呢個嘅。咁我都要俾埋你咁啊！第日你唔識嗰陣時，咁點咧？又翻嚟話我啊？你飛係啊！你要報信號報告嗰陣時，你要報俾人聽噶嘛？考試唔考啫，要報噶嘛。咁呢啲咧我都話啦，哦，你話講嘅啫呢啲，但係我哋咧呢啲咧就係考試嘅。點啦？總之6個 dB 一格。總之係6個 dB 一格咯。係咯係咯哦係，咯， 6個 dB 咯，最勁係9嘅啫嘛，最勁係9嘅咋。 48隻啦。 48就好靚啊，非常強。係啊， 48隻喺度。但係有啲機可以去到好勁啊嘛，收得嘭嘭聲嘅，咁嗰啲佢都係 S9嘅啫嘛。好啦，T 係代表咩啊？通訊過程中可讀性 R， 信號強度 S string 啊嘛，咁啊即係通啦，就咁咯。通咯，就咁咯。嗱，信號報告不能理解。即係 R 啦，不能理解啊嘛，可讀性唔知啊嘛，咁應該係邊個啊？咁冇理由2、3、5㗎，係嘛？咁咪1咯，最低啊嘛，不能啊嘛，已經講咗。係咯，兩題咋？冇啦，兩題咋？夠啦。你反而 Q 曲有題嘅。 Q 曲啦，整個 Q 曲嚟啦，呢個轉換頻率係咩啊？因為話 Q Y 啊嘛，轉換頻率啊嘛。O 咧就係多謝你嘅通訊啊嘛，QSO 啊嘛。咁啊 QRA 問人貴姓啊嘛。咁 QRM 咧就係干擾啊嘛。好啦，下一條啦。呢個應該嗱呢個咧我哋冇教，咁啊有陣時咧因為太過多喎，呢啲咁嘅簡語咧就呢個咧又係打摩使用嘅，或者有時我哋噏咧好簡單嘅啫。呢個 GUD 咧就有個 D 字嘅，有個 G 字嘅，咁啊 good day 咯。唔係啊，good 嚟啊係咩啊，good 嚟啊。 ？good 啦，咁啊 good 咯。咪我記得嗰度有成堆啊嘛，參考翻嗰度。GLD 開心啊嘛，冇啊，做啊嘛。冇啊！呢份太過多啊，太過多嘅話咧，你自己喺呢度自己睇啦。去翻我哋個講義。仲有呢個簡單嘅，呢個要講啊。YL 代表咩咧？嗱呢度有㗎，將來有㗎啦。YL 將來我哋呢度㗎啦。Young lady 60歲啊，都係叫 Young lady， 80歲都係嘅。總之有牌嗰啲就叫做 Young lady 㗎啦。所以快啲啊！為將來目的啊！冇元朗嘅咩？係啊，有咗牌就係 Young lady。係 yes，係啊，記住啊，呢個咁啊，冇㗎啦，係咁多。使唔使逼下？仲有冇啊？冇㗎啦。冇啊，去翻嗰頁 short 短語啊，短語。嗱呢個去咗啦，唔係去後嘅。係呢個嗱喺呢度咧就自己諗掂啦，自己諗掂。因為咧，我哋都唔知佢考乜，我哋有幾個咧俾你用嘅，即係預咗你唔識啦，當斷估嘅啫。Young lady 嗰啲一定要識啦。Young lady 咧攞咗牌嗰陣時話俾自己話俾人聽呢位 Young lady 係啊，即係下一堂咧教邏輯嗰個就 Young lady 成係啊，要識啦。教邏輯線嗰個。咁咧就嗱，我哋睇下邊個要知嘅咧呢兩個。 CQ 要知嘅。即係話咧嗌 CQ 啊嘛，即係呼叫其他電台 CQ 咁快 kiss 啊！有時考呢啲㗎咋，因為習慣性啊嘛。
佢要你肥嘅咧，就有啲 BK 呢啲咁啊 BK 都要識逼入，即係話人哋講緊就係你逼入 BK 啊。咁啊呢個 CQ 要識，呢個 DE 咧就法文嚟嘅，由即係由邊個射出去嘅。好啦，跟住 OK 嗰啲唔使問啦。逼煙又係啦，呢啲冇噶啦，唔好理佢啦。R 就 receive 啦，R receive，RPT 咧就重複，BK 又係逼煙啦。好啦，懟上去算啦。嗱呢個 CW 唔係摩士嚟嘅 ，CW 唔係摩士，叫做連續載波或者等幅波電報，因為佢 continuous wave 英文，連續載波或者係等幅波電報，你加多個字連續載波嘅啫，因為考過呢個 CW， 因為我哋喺邊度見過呢個字啊？喺操作模式。發射類別，發射類別嗰度見過呢個字，所以佢係追翻呢啲字嘅啫。好啦，跟住 antenna， 你見到我成日都寫 antenna 咪 ANT 咯，呢啲佢要你識咯。好啦，再對上啦，嗰個好緊要嘅73同8。呢個73同埋88，73咧就係祝福語嚟嘅，73祝福語，記住啦呢個。之後我哋講完 over 機咧，收尾咧都係俾佢73，拜拜。我哋好有禮貌㗎，祝你身體健康啊，發財立品啊，呢啲全部喺73蚊字搞唔晒。88咧就唔好亂咁用。勿亂試。73你麻麻。係啊，88就唔好啦。係啊，88咧就小心啲用88小心啲用。咁啊 BFO 咧就呢個字係我哋會講嘅，咁啊我哋你要玩無線電，你中意玩乜嘢啊 ？DX 遠程通訊因為呢啲成日用啊嘛成日用。我唔知出題嗰個 FM 呢啲，第日講啦。呢個咩叫做 ham？ 呢個字非常好者 ham 無線電愛好者 HAM 呢位 ham， 咁樣你就知道呢位無線電愛好者咯。就係咁啦。我叫拋啊。咁啊，仲有 YL 頭先講咗啦。記得仲有個 XYL。呢個我女朋友唔係女朋友啊，女朋友死硬㗎。認嘅都捉到你嗰時唔認嘅啦。我冇講過，咁啊係。有人干擾嘛？係啦，先入嚟咯。係啊，呢位XYL 呢位我太太，因為佢可能冇牌啊嘛，咁啊介紹呢位我你 XYL 咁啊係啊，呢位我 XYL 喎。呢啲咪經常用咯，呢啲經常用嘅經常用，同埋 Q 曲咁呢啲咧就好唔好彩就睇下佢出唔出咯，好唔好彩咁呢個啦嚟到呢度嘅有乜好咧？啲資源非常好嘅，非常之好嘅資源，咁有成串口嘅資料俾你去睇嘅，去學習嘅。考試啫，為咗得閒先啦。有興趣嘅可以去呢個組織去望下。ARYL 仲有個 Calset.com 嗰個就好冇咩。完咗㗎啦，呢個簡語有考嘅，考一個。夠啦，100題乜都要考啊嘛入邊。係咯，咁夠。好多一兩題加埋一齊咪100題咯。係啊，好啦，再上好啦，冇㗎啦，呢度想爆㗎。完咗咯。放學。係啊，完咗咯，幾多點啊？未啊8點幾啊？答咗先啊？有冇問題？冇問題咧，因為咧有電子就佢講，好悶嘅電子。我講啲係過癮啲嘅。我哋無線電啊嘛，無線電咧嗱睇下。咁咧就我哋咧無線電咧係頭先講咗啦。其實無線電咧喺玩裏邊咧，其實我哋要知道你究竟係用緊乜嘢咧？可唔可以去嗰個呢個似你去幫佢，即係必考題啊！我哋講親都必考題㗎啦，你好落
係傳播與天線啦。有啊嘛，講言傳播與天線啊，傳播與天線。嗱，記住啊，嗱呢啲咧你講全部要天線，係扯分嘅，我仲要講 DDI 嘅。傳播與天線係扯分嘅，因為咧全部都吹水嘅。傳播與天線，咁我哋咧一定係去翻講義先，講義先啦。講嘢你睇到嘅啊，你哋亦都可以上網睇傳播與天線與傳播與天線嘅。嗱，首先第一件事，擺咗邊啊？第一件事嚇，第一件事係乜嘢咧？好簡單嘅啫，我哋用嘅係第一啦，入住佢啦。好難分佢咯。嗱，天線睇下有冇傳播先。唔知喎呢個，冇乜幾好開過。雖唔好用傳播，因為要有頻率啦。我知佢呢個得一版嘅。一版咁少嘅啫咩？咩啊？唔係呢個天線種類一版啫嘛。我唔愛天線，唔愛天線。我哋呢個啦，睇下先。誒俾佢哋逼咗一陣先啊。呢個咪有我哋頭先嗰個又咯。係頭先嗰個嚟嘅。唔係啊，呢個膚版嚟嘅。我話呢個副板一路拉落去啦，拉落去啦。電功率又係我要講嘅嘢啦，就係之後呢。個佢要講啦，再拉。哇！真係唔好講啊，就係透。呢啲都唔講1.1我已經。呢啲留翻嚟因為你過眼雲煙啦，呢啲係過眼雲煙嚟嘅，你完全冇興趣嘅。我哋考試用嘅啫，呢啲即係最好咧，啱啱考完試就記得晒。傳播與天線啦，但係你要用上面嘅。喺呢度啦，嗱你見到啦，再對翻上去，一路上啦，一路上，吹水嘅啫。好，呢啲又嗱，好啦，電波傳播，去到電波傳播，你當聽古仔，聽古仔啊，聽古仔係最好噶啦，入到腦啊嘛，唔係講鹹濕股，講古仔嘅啫。我哋無線電波係點樣由我呢度點樣傳播俾佢咧？係靠對流、輻射定係乜嘢咧？無線電波嘅傳播係靠乜嘢咧？輻射。記住係輻射嘅啫。咁樣輻射過去嘅掂唔到嘅。好，第一，第二，我哋咧無線電波係講頻率嘅。我哋玩係用咩頻率㗎嘛？我哋冇講用咩 channel 㗎，記住啊！職業嘅嘢、商業嘅嘢用咩 channel？我哋全部係講頻率嘅。好啦，頻率係你見唔見到啦？邊樣嘢你見得到啊？天線你見到，頻率你係見唔到嘅。天線你見到佢有幾長？咁我哋記住啦，嗱，見到有頻率、波長同埋波速嘅關係。嗱，其實我哋食呢條必考題嚟嘅，頻率、波長同埋呢個波速嘅關係，即係無線電波速度嘅關係。呢條係必考題啊！必考題一定考㗎啦，因為我哋天線係講咩㗎？天線見到啊嘛，見到係咪有長短啊？咁嗰個咪波長嚟咯。我哋要用波長嚟計嗰條天線長短嘅。天線嘅一個波。冇講，佢俾題目你嘅，佢話俾你聽嘅，要你計翻幾長嘅啫。好啦，嗱，記住呢樣嘢，頻率、波長同埋速度嘅關係。嗱，睇住啦。嗱，呢度咧就有嘅，放大佢啦，得唔得啊？波速等於頻率乘波長，放大佢。加得唔得？波速等於。再放大啦。好啊，升翻上去啦。嗱，我哋冇講基本理論嘅，我哋要計數揾食嘅，計數揾食。頻率咧就每秒變化幾多次，頻率咧 frequency 咧就每秒變化幾多次。嗱，記住。咁啊，我哋咧第日咧BGT 咧，唔係維他咧，
就會同大家講㗎啦，講個基本理論。我話叫大家去揾食嘅啫。嗱，有頻率，唔係真係波速等於頻率乘波長，我哋唔係咁計嘅。呢度有呢度寫法，因為佢嘅，我哋有呢個頻率一定係忽視㗎啦，標準啊嘛，標準嘅係等於電磁波。嗱，記住電磁波啊，因為我哋係無線電波係電磁波嚟嘅，記住呢個。一陣間咧，你見到光波嘅速度，你係錯㗎，一定係寫電磁波。一陣間會教你㗎啦，啊，隨時攞翻嗰頁考試內容，無線電波咁寫嘅，無線電波或者電磁波啦，啊，電磁波，再咩咧？在自由空間 free space 嘅速度，即係 v 啦，呢個 v 除以咩啊？除以波長 wavelength 嘅單位咧就係 beta， 呢條就係公式，呢條就係公式。就係 DSE 考嘅，呢度呢 DSE 考嘅，DSE 考。嗱，點解唔會用光波咧？嗱，睇住啦。有冇去到考試範圍啊？上面咪有周期啊？考試範圍，你有冇考試範圍啊？揭一揭佢個考試範圍。哎，有啦。啊，死唔死啊？自由空間在無內無線電波嘅波速。擺明考你㗎，出唔出就佢決定。係幾多啊？3乘10嘅80 meter per second，呢個唔係習慣上講光速啊，但係正式係叫咩啊？電波在真空中，啊唔係頭先嗰個自由空間。自由空間嗰個，因為佢考試範圍叫翻佢啲字㗎嘛。咁你一答咗光速，你咪瀨嘢咯。啊！你以為你好醒，豬頭病啊！佢真係有啲難啊嘛。啊！自由空間內無線電波嘅速度醒嚟嘅，我哋冇離開過考試範圍啊。但係跟住佢問你速度幾多啊？3乘10嘅80 meter per second。好嘢咧！嗰個識就識，唔識就記下。好啦，跟住你見到啦，傳播速度、頻率同埋波長嘅關係，即係要計啦。頻率同埋波長嘅計算，即係我哋一定要識呢條啦，最好噶啦，因為你要識啊嘛。好啦，嗱咁啊，即係呢條公式，頻率等於自由空間嘅速度同埋波長，即係呢條公式，呢條公式，同埋呢個自己得30萬公里每秒啊！一係就嗰個，一係就呢個，我唔知佢出邊個。答案啊！答案唔知佢連邊個。啊，自己執生。好啦，嗱，因為咧佢一定要你計嘅，你要識啊嘛，你要識啊，要識嘅話咧，但係我都問啦，佢要你識啊嘛，唔係要你數學得啊嘛，所以佢唔會叫我插手嘅。佢問啲係乜嘢咧？你哋自己即刻快快脆脆去計。點解有個電台？有個電台，佢個發射頻率係50兆赫。佢問佢個波長係幾多？梗係揾波長。我梗係叫你計波長咧，俾咗頻率，你梗係叫你計波長啦，即係求波長。嘅求
波長。嗱波長咧，我哋有個字俾佢嘅，叫 lambda，希臘文嚟嘅 lambda。 6 Hz 啊幾多話？ 6 Hz 咩6 Hz 啊？你個單位錯咗。你個單位錯啊嘛。哦，係噃係啊，即係幾多啊？ 6位即係 answer 咧，就係6 meter 或者6米，就係咁咯。係咯。波長啊嘛，公式啊嘛，你要識噶嘛。佢嗰度問個話俾你聽，你要識噶嘛。波長，因為佢要問你關係啊嘛。咁呢個係死數嚟噶嘛？呢個係死數啊嘛。咁你代入去咪得咯？即係話咧 F， 佢呢度有寫嘛 F 等於呢個速度 v 除 lambda 啊嘛。咁 lambda 咧係等於 v 除 F 啊嘛。3乘10嘅8車除以呢個50，呢個咧係10嘅6車。識嗰啲梗係啦嚇，得之後就6米啦，6M 啊，係咁多，一定要識，因為一定出㗎啦，一定出。咁你唔好諗住咧有冇小數位，冇小數位嘅呢個，冇嘅。好啦，出多條啦，又如何咧？嗱，記住啦，出多條考你哋嚇。點解有個電台？佢咧就話俾人聽。我嘅波長10公尺啊！我呢家有個電台，佢話咧佢嘅發射人哋發射啲咩頻率啊？佢話叫我插手，我係10公尺，玩緊10公尺嘅，即係10米波。咁你梗係啦，即係扭去邊啦？咁樣你自己計啦。頻率係等於乜嘢咧？3乘10嘅3乘30個咩嘅？3000萬3 4 3唔使啊，30 MHz 唔係 M 啊，唔叻㗎，少啊嘛，30 MHz 300嗰個就死硬㗎啦，係啊，即係正常嘅，因為你跌低書包。